喂，弟兄姊妹早晨。今個月嘅主日學嘅主題係信心在尋求理解，係啦。喺呢一個嘅主日學裏面咧，係希望咧同大家去傾一啲咧可能大家心目中想問好耐嘅一啲問題。咁首先多謝弟兄姊妹嘅回應啦，因為早前咧用 WhatsApp 啦，或者喺主日學裏面我哋傳紙仔其實搜集咗大概差唔多20條嘅大家想問嘅一啲信仰問題，係啦。其實每一條嘅題目咧都係好值得花時間去一齊傾、一齊去探索嘅。但係奈何咧就係得3堂嘅主日學咧，所以都要去忍痛咧去選擇一啲當中可能大家會有一啲共通點啦，係啦，或者可能係整合成為嘅3條嘅題目，係啦。咁我哋今日嘅題目咧係會去講關於動物有冇得上天堂，係啦。咁但係開始之前我哋先祈禱好嘛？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今朝可以咁樣聚集一齊去學習你話語嘅時間。多謝你賜下聖經，你藉住聖經去啟示你自己，好讓我哋咧喺研讀你嘅話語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認識你。但係主，求你賜智慧俾我哋，賜下屬你嘅智慧俾我哋。如果唔係，我哋單單用自己嘅理性係冇辦法理解你嘅話語。所以就求你喺我哋今日學習、傾談、交流、討論、分享嘅時間，你喺我哋當中帶領祝福我哋，咁樣交上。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好，首先講下信心在尋求理解，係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中世紀嘅一位經院哲學嘅神學家咧，去提出嚟嘅，係啦。咁就叫做安瑟倫。係啦，咁佢係被稱為喺中世紀係最後嘅一位教父咁樣，係啦。咁咧其實佢自己講嗰句説話咧，即係呢一句説話其實來自佢另一句説話，就係唔係我理解完先相信，而係我相信咗先至理解，係啦。咁可能你會覺得咁理解冇即係其實你信唔信正常，你都應該可以理解到一啲嘢啊。你冇話一定要信咗先係理解，咩意思咧？其實神嘅話語喺人嘅眼中係愚拙嘅，係啦。神嘅作為喺人嘅眼中係愚拙嘅。神喺十字架上面去成就佢嘅救恩，喺人眼中係愚拙嘅。如果我哋係喺罪裡面嘅人，罪裡面嘅理性，我哋喺十字架上面咧，我哋只係會睇到愚拙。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信耶穌嘅人，你係跟隨耶穌嘅人，接受耶穌嘅人，你先至能夠喺十字架上面喺愚拙背後睇到佢嘅啟示，係啦。所以要理解神，信心係個本，係個根，係個起點，理性係隨後嘅，係啦。跟隨神，接受咗神，接受咗聖靈之後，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更新我哋嘅理性，我哋嘅理性就唔再係喺罪裏面，而係可以恢復嗰種嘅聖潔，乃至於雖然我哋仲係好有限制，但係乃至於我哋更加能夠去明白神嘅話語。尋求係一種渴望，係啦，因為信佢愛佢，所以你先至渴望更加深去認識佢嘅。如果你視你同神之間係一段關係嘅話，你越認識佢，其實你亦都會係越信佢、越愛佢嘅。所以所謂尋求理解，其實係一種渴望，係一種你同神關係之間，你去嘗試理解對方。所以呢種理解咧，係可以增進彼此嘅關係同埋聯繫嘅。之前我聽過一對老夫老妻嘅見證，都係講到話雖然去到70-80歲，大家都係仍然係嘗試去了解對方，仍然為到對方更加深去了解到對方而喜樂。所以理解其實係一種關係，係一種愛，係一種信，係啦。再尋求，咁再就係進行緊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種理解、呢種渴望都係一個持續嘅過程嚟嘅。所以理性同埋信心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嘅。理性唔係信心嘅敵人嚟嘅，兩者係本身係可以結伴而行嘅，彼此互相成就。咁今次嘅主日學咧，主要嘅對象咧，因為信心在尋求理解，所以咧我都係假設大家咧都係已經認信咗主為你生命嘅救主嘅門徒，係啦。咁今日嘅形式咧都會係有分享嘅時間，但係咧我亦都希望咧係會有一啲討論啦、
分組討論嘅時間啦，或者可能係大組大家一齊交流嘅時間嘅。咁形式上有少少似工作坊，大家可以當係一種工作坊都冇問題，係啦。咁就希望咧，大家除咗去聽嘅同時咧，有時間去傾下、去消化下，大家互相聆聽下，同埋互相去理解下嘅。好啦，動物有冇得上天堂咧？今日係第一個嘅問題，會同大家一齊去了解下。好啦，有冇上天堂一定要諗下就係，福音係乜嘢嚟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用五色福音嘅報導法，係啦，去理解，開始嘗試去理解下福音係啲乜嘢。係啦，咁呢個咧其實冇五色福音呢個概念嘅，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報導嘅工具，即係簡單講就係比較簡明又簡潔咁樣同人去講福音係啲乜嘢嘅一個工具。係啦，咁佢通常咧會分5隻色嘅，咁5個色咧就係即係其實就係個進程啦，係啦，然後咧就各有嘅意思。咁大家其實睇圖畫都係有少少暗示喺度。綠色係首先代表住神嘅創造啦，即係神創造一個美好嘅世界啦，俾人類一個豐富嘅生命啦。黑色就係罪惡啦，即係代表人犯罪咗之後咧，佢虧缺咗神嘅榮耀，導致神人關係嘅疏離啦，心靈跌咗入黑暗裡面。紅色咧就係救贖同埋寶血啦，代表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去為人去捨身流血咧，承擔咗我哋罪嘅刑罰，係啦，本身係應該罰我，最後係罰咗主為我哋頂，係啦，所以咧喺裡面當中咧彰顯神嘅愛，我哋只要信靠耶穌基督咧，就能夠領受到呢份嘅救恩，係啦。白色咧代表住我哋領受咗呢份救恩之後咧，我哋嘅罪得赦免啦，心靈去重新被主嘅寶血去潔淨啦，恢復翻我哋嗰種潔白。金色咧就代表住係永生同天堂啦，即係最終最後咧，我哋就係能夠得着永遠嘅生命咧，將來咧係能夠喺天堂咧同神去共享榮耀。但係有一個問題啦，上天堂有罪先上天堂㗎嘛？喺呢個5個顏色裏面，冇罪嘅人其實係唔需要耶穌基督，唔需要潔淨，唔需要上天堂。係啦，咁所以就係其實如果喺呢個5色福音裏面嚟講，天堂其實係為有罪嘅去預備嘅，係咪咁樣咧？係啦，咁動物有冇罪咧？係啦，之前咧我喺網上咧睇過一段好短嗰啲幾十秒嗰啲短片，就講一隻老鼠咁樣就入咗一個人屋企，跟住佢就偷咗芝士啦，跟住唔知點解偷埋本聖經翻咗去洞穴，咁跟住咧佢哋就研習神嘅話語啦，跟住然後咧跟住就自己跟住老鼠之間自己傳福音啦，組織咗天堂，然後咁佢哋即係組織個教會，唔係組織天堂，係組織咗教會，係啦，咁跟住佢哋就喺即係鼠洞裏面去敬拜主啦咁樣。咁所謂即係當我哋問動物可唔可以上天堂，係咪一個咁樣嘅狀況嘅咧？其實係啦，咁我哋要去諗動物有冇，第一樣嘢我哋會探討嘅就係動物有冇罪咧？係啦。咁我哋首先要認識下乜嘢係罪先，係啦。翻去創世記嘅時候，係啦。神去吩咐咗人咧，有啲咩可以食，有啲咩唔可以食。分辨善惡樹嘅果實係唔可以食嘅。嚇，呢種吩咐，呢種界線咧，其實代表住神咧，其實對成個受造嘅世界咧，佢有一個美善嘅秩序同埋心意嘅。咁我哋作為人咧，就應該按受造者嘅本分咧去順服神，係啦，喺佢呢一個嘅善，喺佢呢個嘅秩序裏面咧，去得到滿足嘅，係啦。但係後來大家都明白啦，人後來轉離咗呢位造物主，開始喺佢自己裏面揾滿足，係啦。咁啊就攞咗個果實去食啦。其實佢心裏面都有問緊，點解我要聽佢講？最後就係唔係佢作主咯，而係我作主咯。奧古斯丁咧，都係一位教父。佢話其實原來罪咧係始於驕傲，係啦。咁驕傲就係一種錯字嘅愛，同埋愛自己愛過於上帝。啱啱其實都睇到，其實喺人去食果實之前咧，其實人同神嘅關係，當人去轉離神嘅時候，人去嘗試唔聽神嘅時候咧，其實人同神嘅關係咧已經發生咗一個好大嘅變化，係咪啊？人將自己抬高過本來屬於上帝嘅位置，本來屬於上帝嘅位置，然後而家人將自己抬高擺喺嗰個位度。本應該愛上帝勝過一切，但係而家轉為愛自己多過上帝。
以自己為自己嘅終點，以自己為自己嘅標準，以自己為滿足。所以咧，所謂驕傲咧，其實就係講緊呢一種離棄神嘅意志。驕傲咧係一種意志，係一種離棄神嘅嗰種內在嘅意志。所以咧，驕傲咧係先於罪行嘅。你未去做一啲罪嘅行為之前咧，你個心咧已經背離咗神嘅嗰個意志先啦，已經背離咗神啦，係啦。所以當人咧嘅內在咧開始以自我為中心傾向咧，佢就開始就會有對神去違背佢嗰個誡命同埋違背佢嘅秩序啦。咁一個好容易理解，即係容易啲記嘅對罪嘅理解就係 sin，即係英文罪嘅英文就係 sin。咁 I 咧就係擺喺中間嘅，咁 I 就係我啦。咁所以其實罪咧講緊嘅就係一個人嘅嗰種自我嘅中心嘅嗰種驕傲。好啦，罪當中人以自我為中心，最後咧就顛倒咗同造物主嘅關係。受造物本來係造物主先，首先係有造物主，然後先至係有受造物係應該 under 造物主嘅。但係而家嘗試顛倒咗個關係，將受造物將自己擺於係創造主嘅嗰個位置，係啦。所以其實係講緊嘅就係罪係講緊係神同人之間嗰種關係嘅破裂同埋嗰種嘅僭越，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呢一種嘅關係嘅斷裂同埋僭越咧。最終咧，人係活咗係一個唔當神係一回事，唔將佢嘅心意當係一回事，唔再承認佢嘅秩序嘅一種狀態裏面。咁呢種罪咧係成個生命嘅方向嚟嘅，唔係純粹話我偶爾做錯咗一啲嘢，所以我有罪，唔係嘅，而係我成個生命方向就已經係唔當神係一回事，亦都唔當佢嘅秩序係一回事，係啦。所以罪咧其實講緊嘅就係一種關係，係一種同神嘅關係裏面去發生嘅一樣嘢，係啦。所以罪性咧同埋罪行咧，其實係一體兩面，一個銀仔嘅兩邊，係啦。內在嘅驕傲，內在開始有驕傲啦，外在嘅行為咧先至會開始去做一啲罪嘅行為。好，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咧，如果我哋講緊罪係一種驕傲嘅時候咧，或者啱啱嗰個創世紀嘅例子裏面咧。可以睇到其實如果要犯罪咧，其實係有一啲前提嘅。首先咧就係上帝有清楚嘅啟示，係啦，神將佢命令佢嘅心意咧去啟示出嚟。人咧其實係知道咧佢係中意啲咩同埋禁止啲乜嘢嘅。好，第二，人係有分辨理解嘅一個理智喺度嘅。受造者咧係可以聽得明神嘅話，理解到佢嘅吩咐，識得分辨咩係順服同埋背叛嘅。第三，人係有選擇去順服同埋背叛嘅意志，即係咧人唔係只係順住你自己本能去做嘢，人係可以選擇嘅，係啊。而人咧亦都係被呼召喺神面前去做選擇咧，去為呢啲選擇去負責任。最後咧先至有犯罪嘅行動啦，即係亞當夏娃食禁果，同埋跟住或者可能該隱佢殺咗佢弟弟，呢啲就係啲犯罪嘅行為啦。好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咁我哋知道咗罪係啲咩嘅時候，想大家去討論一下。咁動物有冇罪咧？如果有嘅話係點解咧？冇嘅話又係點解咧？咁無論有定冇啦，咁你覺得動物會唔會受到罪去傷害嘅咧？有冇會你諗起一啲嘅例子都可以分享一下咧？咁呢段時間咧係一個小組分享小組討論嘅時間，係啦。咁我哋可以係3到4個人一組，係啦，咁自由分組嘅，係啦，咁你可以揾你嘅弟兄姊妹啦，係啦，3、4個人湊埋一齊，可以坐埋一齊啦。咁我其實比較建議大家坐喺第一條柱前面少少嘅位置，因為陣間咧係有少少想傳咪俾大家去分享一下大家傾咗嘅嘢。咁就希望咧，如果大家坐太遠咧，個支咪就好難傳啊，係啊，所以大家可唔可以坐喺第一條柱嘅前面，等大家緊密啲傳咪容易一啲 ？OK。好啊，咁大概4分鐘嘅時間，咁大家可以去討論一下啦，係啊。
如果有網上參與實時嘅即係直播嘅弟兄姊妹咧，你都可以喺 YouTube 下面嗰個留言嗰個位咧，去留低你嘅睇法嘅。我事後都會睇翻去回應你嘅。都 OK。唔好食。仲有30秒。OK， 好，討論時間結束。好啊，我哋不如公開地去即係交流下，係啦。咁我擺咗支咪，即係支咪可以逐組傳啦。咁可能都講唔晒，唔會每組講得晒嘅。不過即係都希望聽到大家嘅一啲諗法啦。咁你可以你個組傳到，如果個支咪傳到你嗰組咧，你可以派代表去講你哋個組傾咗啲咩嘢啦，或者純粹係你其中一個人咧，你講下你自己諗咗啲咩都 OK 㗎啦，係啦，咁就 OK 㗎啦，係啦，咁就所以就我哋喺後面開始好唔好啊？係。好啦，咁我哋就頭先我哋都有傾過啦，就係動物有冇罪咧？咁因為我自己咧就養咗隻狗仔嘅，咁我就覺得咧係我哋傾過咧都覺得係有嘅，因為咧佢會呷醋啦。
譬如例如嗰時我諗我女嘅時候咧，佢會企喺我側邊咧，望住我，即係咁樣。咁我知道佢代表佢真係唔開心啦咁樣，即係佢妒忌啦。咁因為佢中意攞多啲阿媽，因為佢個當正我係佢阿媽咁樣嘅啦。咁想攞多啲愛，咁樣我錫佢多啲咁樣。咁就佢會有憤怒啦。譬如有時咧，我哋成屋冇人喺屋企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咬廁紙發泄，即係覺得佢唔開心啦。咁翻嚟佢我知道咧，佢一做錯事，我一翻嚟咧，佢唔會去迎接人，唔會搖尾巴嘅，佢會靜雞雞匿埋去走嘅。但係佢知道佢做錯嘅咁樣，係啦。咁就係咯，佢即係佢都係有情緒嘅，都係有。我覺得係我哋都覺得係有罪嘅咁樣咯嚇。咁就係動物會受人嘅罪傷害。都係可能會啦，因為有啲人咧都譬如會虐待啦咁樣，係啦，即係咁樣咯。好，交俾第二個。係可以喺下一組係啦。簡單講下自己諗咗啲咩就 OK。我哋就認為係動物係有罪嘅，因為首先蛇就已經有罪啊嘛。因為蛇引誘夏娃成噶嘛，咁蛇都係動物啦，唔會唔係動物啦，係嘛？所以動物本身係有罪嘅。咁啊，動物會唔會受人嘅傷害啊？咁其實首先係動物傷害人先噶嘛。所以其實係我覺得係互相嘅咯。即係等於主話佢咩要傷佢腳跟啊，佢要傷佢嘅頭。所以其實係互相嘅，我哋覺得。所以啱啱可以聽到就係兩組都覺得動物係有罪嘅。OK， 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好似都有啲情緒啦，妒忌啦、憤怒啦，又好似知道自己錯啦，即係自己會走咗去咁樣，或者可能係啱啱講話蛇有罪啦咁樣，即係所以就係似乎都有罪。有冇組別係你哋傾嘅時候，你係偏向覺得動物係冇罪嘅？我哋有 disagreement 啊。我哋即係未有結論嘅，我哋都唔緊要，係分享下。即係佢哋覺得有啦，我就唔覺得未必咯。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覺得未必有啊？因為我覺得佢第一佢冇靈魂啦。咁佢即係人犯罪係因為佢即係唔信服神啊嘛。即係佢想自主啊嘛。咁呢個係神造人，即係俾人嗰個所謂選擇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從呢一點嚟睇咧，即係佢係我唔覺得佢係有罪咯。即係我哋而家即係從觀察你覺得佢有罪係因為你從觀察同埋從人嗰個角度，將我哋嘅嗰啲嘅情緒擺咗落去啲動物度。我覺得佢嬲，我覺得佢中意。咁呢啲唔係假，即係唔係話唔啱嘅，都係真嘅。咁但係咪因為我哋嘅即係人嗰啲情緒，我哋有喜怒哀樂啊嘛？咁所以我哋咪會覺得即係佢咁嘅表現，我就覺得從人嘅角度佢就係中意啦，佢就嬲啦，佢貪心啦。咁嗱，咁即係呢啲係我即係呢個，所以我哋係未有結論嘅嚇，同埋即係啦，講唔使結論嘅，係啦嗱。所以啱啱可以講到就係動物好似冇靈魂。我諗你啱啱講到靈魂，其實都係有少似上面啱啱我哋講，其實佢有冇一個理智去分辨咧？第一，第二就係佢有冇一種意志去選擇咧？係啦，我諗你講嗰個靈魂係偏向，即係其實裡面都包含咗理智同意志，但係似乎你係會覺得係冇嘅，係啦。咁仲想可唔可以再聽多一個分享係你偏向覺得動物係冇罪嘅？我覺得動物有冇罪呢個問題咧，就唔係我關心嘅。我唔關心動物會唔會上天堂，因為我唔中意老鼠上天堂噶嘛。咁我蚊啊蚊枝啊嗰啲我唔中意佢上天堂，所以我唔關心。我只係關心我捉嗰隻寵物會唔會上天堂。所以我只係關心我隻狗將來喺天堂可唔可以見到佢，我先係關心呢個問題。咁動物會唔會受人傷害？會㗎，因為我哋食動物㗎嘛。嗱。嗰個蛇係咪問題咧？係咪有一個例子話佢係有罪咧？咁我覺得蛇係無辜嘅，因為蛇係被撒旦利用咗嚟到試探夏娃噶嘛嚇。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問題冇結論，動物應該係冇罪嘅。佢係無辜地係被神咧做咗之後咧，喺洪水之後咧，神係俾我哋可以食動物。
我哋可以殺佢嘅。咁所以動物上唔上天堂咧，我覺得唔緊要，最緊要我隻狗，我中意嗰隻貓，可唔可以上天堂啫？咁你隻狗隻貓有冇罪咧？如果佢哋要上天堂，佢應該冇罪㗎。OK，佢問題佢上天堂係咪上我隻狗上天堂先？如果唔係，即係廿隻狗都唔係好緊要。隔離嗰隻狗上咗呢度，唔關我事啊嚇。OK，多謝你，多謝。我諗啱啱嘅分享裏面咧，有幾樣我哋時間關係，我哋都好難去做一回應。不過你陣間私底下可以揾我傾，係啦。不過我講幾點觀察。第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有大家嘅分享裏面有幾樣嘢係好重要嘅。第一就係我哋點樣睇動物，係啦。我哋係從人嘅角度睇動物，我哋中唔中意一隻動物，其實都係我哋嘅角度去睇嘅。啊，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動物有冇罪咧？我哋啱啱講嘅嗰種有罪，例如我啱啱列出嚟嘅嗰4點，其實都係以人為即係人嘅罪作為一個標準去睇嘅。咁可能就係動物有罪，咁佢就其實我哋都係用所謂動物有罪，其實我哋可能都係講緊用人嘅角度、人嘅罪嘅角度去睇動物咯。呢個係咪一個合適嘅理解咧？一個問號俾大家。好啦。咁假設佢有罪，但係佢又唔係人嘅罪，係啦，即係意思就係咩咧？就係上帝又俾個吩咐佢，佢哋係有理智，佢哋有意志嘅 ，OK？咁然後上帝又俾個吩咐佢，然後佢違背啦。咁佢假設佢有罪嘅時候，咁係咪佢哋需要耶穌基督先上天堂？係啦，咁但係聖經係人嘅話寫嘅喎，即係人嘅文字嚟㗎嘛。咁佢哋冇聖經嘅，咁佢哋點樣？佢哋假設如果佢哋有罪嘅話，佢哋即係佢哋靠啲乜嘢上天堂咧？係，大家可以再諗下呢個問題。好啦，第二就係可能就係再講啦，動物冇罪嘅。OK，咁動物冇罪係咪就係唔會上天堂？定係唔一定？係。咁所以咧就係我覺得有一樣好重要嘅嘢，我哋而家去討論動物有冇罪，我哋擺脫唔到我哋從人嘅角度去睇，包括我哋中唔中意嗰隻動物，包括我哋覺唔覺得嗰樣嘢有罪。如果動物個世界係人冇辦法理解嘅時候，佢哋有冇罪同佢哋點樣上天堂，其實可能係唔關我哋事。即係我意思係，我哋未必理解到嘅嗰樣嘢就唔關我哋事㗎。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值得去諗嘅時候，當我哋去諗動物有冇罪或者動物有冇上天堂嘅時候咧，我哋似乎擺脫唔到從人嘅角度去睇。OK，咁動物可唔可以被傷害咧？啱啱似乎聽到都係會有虐待啦。或者會有一啲好不人道對待動物嘅處理嘅方法啦。咁即使動物冇罪，但係佢同樣都係會被罪所傷害嘅。OK，咁聖經點講咧？我哋又睇一睇啦。咁罪會唔會牽連動物咧？睇何西阿書4章1到3節咧，好似你又會睇到咧，原來喺地上面人唔誠實、唔良善嘅話咧，不仁不義咧。佢都係會導致嗰個土地悲哀啦、走獸、飛鳥同埋鳥類咧係會滅亡衰微，係啦。可能你會想像唔到啊！我唔知點解不誠實同冇慈愛就係會令到物種衰微。可能個原因係直接，可能唔係直接，可能係間接嘅。我哋唔知咩原因，但係似乎咧喺呢一個嘅經文裡面係睇到好似有某種嘅關聯。人嘅罪同敗壞咧，同埋受造世界嘅嗰種衰微咧係有一種聯繫喺裏面。我哋睇埋下一段經文就會明得多啲啦。咁羅馬書嘅8章19節到22節，佢裏面講到咧，受造物屈從喺虛空之下，同埋咧佢哋喺敗壞嘅奴役之中。嗱，受造之物咧就唔係就係講緊人喎，佢都係即係已經包埋動物啦，包埋成個生態啦，似乎係講緊成個受造嘅世界。就唔係即係所謂喺罪裏面去受苦，喺個敗壞當中被轄制、被奴役，都唔係就係講緊人，已經係講緊似乎好似動物都包埋喺裏面啦，係啦。咁然後講緊係屈從喺嗰個虛空之下受敗壞奴役，又唔係講緊我個別傷唔傷害個動物咁簡單，而係講緊成個受造世界都喺人嘅墮落同埋罪裏面咧，去受到呢個敗壞所轄制。所以咧係講緊我哋成個受造嘅世界咧，好似都喺個罪裏邊去受影響、去受傷害、去受苦。
係啦，所以下面咧最底嗰度咧，佢甚至講到咧，一切受造之物至今仍然一同深入，似乎佢哋都係喺嗰種罪裡面去受苦嘅。無論動物有冇罪，但係佢哋似乎一定係會受罪傷害，甚至乎佢哋即係保羅呢度講到咧，佢哋係喺呢種罪嘅奴役之中咧，係等候緊釋放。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睇到咧，罪原來咧係會從人開始，起碼創世記我哋睇到人有罪，但係咧似乎人嘅罪咧破壞嘅唔係就係純粹人神嘅關係，係嘛？人嘅罪咧，似乎首先佢破壞咗同神嘅關係先啦。咁因為佢食咗個禁果之後，跟住上帝揾佢咧，佢就驚匿埋，係咪啊？OK，所以可以睇到咧，原先人同神嗰種好親密嘅關係咧，而家變咗做一種好驚嘅關係。嗰種親密咧，突然間冇咗，疏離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又如何咧？最後就係亞當出賣咗夏娃啦。咁佢就話原本佢哋兩個之間好親密嘅，係骨中之骨，肉中之肉。後來咧出咗事啦，俾上帝發現啦，佢就話呢個係同我同居嗰個女人，突然間好似好疏離咁啊。同埋咧講話，咦嗰個係你賜俾我嘅女人，即係嘗試開始射博。好啦，人同成個土地同埋受造世界又點咧？就係其實人嘅受罪之後、受罰之後，土地都被咒詛，係啦。咁所以咧人要喺土地上面去得到佢生活所需咧，其實都係要好艱辛嘅。咁因為人嘅吃喝玩樂都唔好玩啦，即係吃喝穿其實大部分都係來自土地啦，所以其實都係講緊咧人同土地之間都有種疏離喺度。咁最後咧就係神同成個受造世界，就係即係約翰福音嘅1章10節都話，他在世界，世界也是藉着他做的，但係世界卻不認識他。所以其實可以睇到咧，原來人嘅罪咧係所帶嚟嘅嗰種對關係嘅扭曲同破裂咧，係唔單止神人之間，係包括神人成個受造世界都係完全係一個分崩瓦解嘅一個狀態裡面，係啦。當人犯罪，其他所有嘅面向咧係一同受到牽連。好啦，咁神其實在唔在乎呢個受造世界去被破壞，或者可能係即係而家呢個狀態嘅咧？其實最後會唔會其實神只係希望救人，但係其實對於呢個受造世界，其實佢唔係好在乎。喺啟示錄嘅11章嘅18節，佢特別提到咧，神係會審判嗰啲敗壞全地嘅，係啦。咁啊，因為咧全地即受造嘅世界喺神嘅眼中咧，喺創世嘅時候咧，神係看為好嘅。所以咧喺佢審判嘅時候咧，都特別講到其實就係其實嗰種破壞神所創造美好嘅嗰啲人咧，其實神係會審判佢哋嘅。所以其實某程度上都係睇到咧，神係幾看重佢所做嘅嗰個物質嘅世界。係啦，然後又再睇下就係喺挪亞方舟之後，其實神都係藉住挪亞方舟之後咧，其實佢都係同挪亞一家同埋動物去立約。咁而呢種立約咧，我哋都會被去理解為一種拯救嘅記號。咁呢個拯救最後都係要透過耶穌基督親自臨到先至去成全嘅。咁但係我哋如果睇翻挪亞嘅嗰個拯救，即係神對挪亞嗰個拯救，其實唔係就係得人，其實包括埋動物喎，又好似係。咁即係點咧？咁最後呢個拯救要由耶穌基督去成就。咁耶穌基督嗰個拯救又係一種點樣嘅拯救咧？我哋睇下哥羅西書嘅1章16節到20節，係啦。嗱，大家可以睇到咧喺不如邀請大家去讀一讀呢一段嘅經文。我諗大家應該可能喺熒幕睇唔睇到啊？不如我哋就按住熒幕嗰個讀啦，好唔好啊？我哋喺天上地上的萬有都是藉着他，又為着他創造的。他在萬有之先，萬有都靠他聯結維繫。好，
呢度係講基督同萬有之間嘅嗰個關係。基督係創造萬有嘅主，佢聯結同埋維繫住萬有。佢要同萬有同自己，佢要同萬有和好，要萬有同自己和好，同埋最終咧，佢要喺萬有當中咧去成就嗰個和平。所以咧，其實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個成就嘅救恩咧，其實係想萬有，包括天上地下嘅受造界咧，係同神去復和，能夠讓神所希望嘅嗰種和平咧，喺成個萬有當中去發生嘅。咁萬有係咩？其實就係 everything， 英文就係啦，就係一切，包括天上地下所有嘅受造物，係啦。所以講緊就係嗰個喺人犯罪之後受到咒詛嘅土地，喺人嘅敗壞嘅權勢敗壞裡面去受傷害、痛苦呻吟嘅整個受造世界咧，其實都包埋喺呢個萬有裡面，係啦。咁所以咧，耶穌基督咧可以話其實係成個萬有嘅嗰個源頭，維係嗰個同埋拯救嗰個。所以如果係咁樣睇嘅話咧，耶穌基督佢唔單止係我哋個人嘅救主，佢甚至乎係成個萬有嘅救主。拯救咧係佢自己所創造嘅呢個世界，然後咧希望將嗰個和平咧帶嚟呢個物質世界度。咁但係點樣去將呢個和平帶喺呢個物質世界咧？其實係要睇最終嘅嗰個歸屬。天堂咧其實唔係人或者唔係受造世界最終嗰個歸屬嘅，新天新地先至係上帝所希望同呢個世界所成就嘅嗰個最終俾我哋嘅最終嘅歸屬。咁所以我哋睇下新天新地嘅啟示係點。陣間就會聽，陣間回答你。聽完之後，你聽下會唔會仲有呢個問題？係。好啦，以賽亞書11章6至8節，裡面講到咧，豺狼必同綿羊同居，豹子同山羊羔同臥，少壯嘅獅子同埋牛犢同埋肥畜同群，小朋友要牽引佢哋，牛必同熊同食，牛犢必與小熊同臥，獅子必吃草，同牛一樣，吃奶嘅孩子必玩耍在灰蛇嘅洞口，斷奶嘅嬰兒必按手在毒蛇嘅穴上面。呢個新天新地嘅啟示喺以賽亞書裏面可以睇到，成個受造世界嘅嗰個關係好似唔同咗。本身狼係食羊嘅，豹都食羊，獅子係食牛嘅，熊亦都係食牛，蛇係會咬人嘅。但係喺嗰個時候，佢哋之間竟然係可以同居、同臥、同群、同食同埋同吃。所以可以睇到咧，神希望喺為到呢個世界所帶嚟嘅嗰種和平，其實唔單止係講緊人同人之間嗰種嘅和好，而係嗰種嘅和平同和好係擴展到人同動物之間、動物同動物之間，甚至乎成個受造嘅世界。所以一開始講到人因為呢個受造世界因為人嘅罪，所以人神受造世界完全四分五界咁樣去破裂。喺翻去新天新地嘅時候咧，原來神人同受造世界嗰個關係係會重新交織翻埋一齊，然後係彼此咁樣可以和諧共處。喺嗰個嘅新天新地裏面，係唔再會有強弱，冇暴食，唔需要防衛，唔需要恐懼，亦都唔需要有傷害。新天新地呢個字咧，新呢個字咧喺希臘嘅原文嗰度咧，其實係 kainos， 係啦，其實係講緊係一個品質上，其實係講緊一樣嘢嘅修復、再造同埋更新嘅。所以嗰樣嘢咧，其實唔係一個完全嘅廢棄，即係佢唔係抌咗一件嘢，然後俾一件新嘅嘢嚟，好似我哋換手機咁樣，即係 iPhone 出咗新嘅，然後買部新嘅，舊嗰個抌咗佢。咁可能你唔會抌咗佢，可能你會買咗。係，即係講緊就係原來新天新地嗰個新係一種更新嘅新嚟嘅，有舊先有新。有舊人先至有新人，係啦。
新人咧，即係我哋講緊耶穌基督裡面要我哋喺生命裡面成就嘅嗰個新造的人咧，其實係更新一個舊嘅人。所以佢唔係抌咗我哋以前嗰個自己嘅，佢就只不過將我哋以前嗰個自己更新成為一個新嘅人。耶穌基督嘅身體復活都係咁樣，佢嘅復活嘅身體佢係今日係復活嘅第二主日，佢復活嘅身體咧佢係有傷疤嘅，嗰個傷口係喺度嘅，所以佢嗰個新嘅身體、新嘅生命係一個更新嘅生命，係一個有舊先有新嘅生命。所以佢唔係抌咗以前嗰個身體，佢係以前嗰個身體嘅更新，以前嗰個身體嘅復活，以前嗰個身體嘅醫治。所以新天新地都係咁，係天地嘅更新。佢唔係抌咗個天地，而係佢要將呢個天地去更新成就，將佢同人同受造世界所希望有嘅嗰種同在、和平、和好，重新喺呢個世界裏面出現。所以你睇到喺新天新地呢一段經文裏面好實在，好有物質性，好有泥土嘅氣息嘅，係啦。所以新天新地其實係呢個天地嘅更新創造，佢唔係純粹話呢個天地我呢度收下嗰個收下，而係咧將成個墮落咗嘅受造世界嘅嗰種秩序咧去醫治同埋更新，有少少似一部電腦咁樣，即係電腦換一部新嘅，你會抌一部啦。但係耶穌基督佢而家希望喺受造世界做嘅，唔係要抌咗你嗰部你覺得唔中意嘅電腦，佢係要將嗰部舊嘅電腦由硬件到軟件都係完全更新，成為一個完全新嘅電腦。新天新地就係咁，耶穌基督自己亦都係咁，我哋亦都係咁。所以喺呢個裏面，你睇到啱啱講緊一開始創世嘅時候，神人受造界嘅關係破裂，而喺新天新地嘅時候，係神人受造界嘅關係重新恢復和諧，冇恐懼，冇傷害，冇掠奪。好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啱啱講到就係嗰個恢復咧，就係藉住耶穌基督將整個受造世界，在耶穌基督裡面同佢和好嘅意思。咁我哋可以點樣回應呢？如果神係愛呢個世界，並且係最終希望係最終極嘅希望係要更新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回應？第一樣嘢就係呢個更新世界工作，首先係神嘅工作，係神自己主權嘅恩典，係佢嘅工作。佢藉住耶穌基督自己喺十字架成就，首先成就神人關係嗰個和好先，讓到人能夠回歸，藉住耶穌基督同神修復翻一個好嘅關係。人喺聖靈裡面，人去同神和好咗之後咧，領受聖靈，被聖靈所更新，乃至於我哋嘅罪嘅敗壞，可以喺佢裡面咧，去重新慢慢地恢復翻聖潔，係啦。然後咧，藉住審判咧，要去潔淨呢個世界所有嘅邪惡同埋罪惡，去促成最終嗰個新天新地嘅更新。咁所以喺呢個當中，我哋可以點樣回應嘅？就係我哋翻去創世記，神俾我哋本身嘅嗰個職責，我哋係管家。不過呢個管家唔係以自己為中心嘅管家，而係以神為中心嘅管家，去以佢嘅眼光去管理呢個世界，或者係看待呢個世界，去嘗試去關愛、善待呢個受造嘅世界，回應神嘅愛。咁但係我哋亦都要知道咧，就係呢種嘅救恩係呢種和好係開始咗，但係未圓滿嘅，係啦，永遠都係開始咗，但係未圓滿。所以我哋當中既係要積極參與，但係亦都要去等待神嘅工作，同埋等待最終嘅審判嘅來臨。審判最終係為咗要去將更新帶嚟喺呢個世界裏面。好啦，咁我回答翻我自己，嘗試回答翻嗰條問題：動物有冇得上天堂？第一樣嘢就係上天堂唔係人最終嘅歸宿，係啦，人會上天堂，但係上天堂唔係人最終嘅歸宿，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天堂係咩咧？天堂就係神嘅一個上帝嘅維度，係啦，上帝嘅 dimension， 係啦。咁所以就係人死咗之後係上天堂，但係最終咧我哋都係要落翻嚟。同
點解會落翻嚟咧？就因為喺啟示錄嘅時候咧，最終新天新地來臨嘅時候，其實係新耶路撒冷從天而降，然後天使喺約翰側邊個耳仔同佢講：看啊，這是新天新地。然後上帝喺啟示錄21章5節講：看啊，我把一切都更新了。所以最終上天堂係暫時嘅，但係最終我哋係會同耶穌基督一齊翻嚟呢個世界，係啦，去同佢一齊去喺呢個新天新地裏面經歷嗰種神嘅帳幕在人間嘅嗰種同在。咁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好啦，動物有冇罪咧？我個人自己係會偏向覺得動物係冇罪嘅，但係動物冇罪。係啦，我個人啫，係覺得偏向動物係冇罪，但係動物冇罪，我覺得最終喺新天新地都係會見到佢哋，係因為耶穌基督要成就嘅嗰個救恩係要拯救佢整片嘅創造同埋天地。而去到嗰個時候咧，我就會如果睇翻啱啱以賽亞書嚟講咧，去到嗰個時候新天新地來臨咧，人同動物嗰個關係已經係完全唔同，但係嗰種唔同咧係無法想像地去好。係，所以嗰種嘅，即使我哋可能喺新天新地，我哋見到動物，見到我哋養嘅寵物，但係我哋嗰種嘅關係可能係好到你無法當下係無法想像。好，有冇問題想問？我隻寵物會唔會上天堂？如果你啱啱聽完之後，你會點樣回答？如果你啱啱聽完我哋嘅分享之後，你會點樣去回答自己呢個問題？我都見到有狗，但唔知會唔會見到我隻狗喎？嗯。所以當下同埋終末係有一個係一個聯繫嘅，即係神佢透過聖經去啟示話俾我哋聽終末係點。所以咧，我哋大概從聖經能夠有一啲部分我哋睇到新天新地係點，但係我哋冇辦法100% sure 新天新地就係咁。所以既係有嗰個可能性喺度，但係你係冇辦法100% 去知道，係啦。呢個唔單止係純粹係講動物，係啦，嗯。我都明嘅，即係我都好中意貓嘅，不過啲貓死晒啦，我養嗰啲貓。咁寵物俾我哋嘅感覺點解咁好咧？因為有關係啊，係咪？咁當然啦，我哋都可以係好自我中心咁樣去喜歡佢。我相信喺新天新地裏邊咧，頭先阿偉傑講咗，嗰個人同大地嘅關係係好到我哋冇法想像。所以將來我相信你見到呢隻寵物狗咧，你都唔會覺得係呢隻我先至中意。明我意思我唔知答唔答到啦。即係隻都係講寵物狗，已經唔係寵物狗，係關係已經完美到咁。嗯。我覺得咧係呢個世界係因為人犯罪，先至受神嗰個嘅咒詛，大地萬物因人嘅犯罪而受遭殃。所以頭先你講嗰個話，因為新天新地啊嗰啲咧，係因為神要拯救人，所以其他嗰啲咧被即係連累啊所謂，佢都會醫好翻晒。所以你話動物會唔會上天堂咧？因為頭先你呢一個入邊好明顯講第4點嗰度，罪嘅前提，動物冇呢啲前提嘅，所以我就覺得係應該冇罪嘅。因為神呢個嘅罪嘅前提，上帝有清楚嘅啟示。第二就係人有理性分辨嘅理智，動物冇嘅。即係所以我哋講獸性啦，佢互相殘殺，佢係佢嘅獸性，因為人嘅犯罪，以至於動物咧被牽連，以至佢都有呢啲咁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響呢個最後呢個人有選擇服從或者背叛嘅意志，當然啦，我哋唔係動物，唔知道佢有冇呢個咁嘅選擇，但我哋知道咧，動物係只有獸性，因為佢冇靈魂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咁樣個講法咧就係動物會唔會上天堂咧？我就覺得唔知，但係佢哋會唔會有罪？我就覺得根據呢一個嘅理論係應該冇罪。
上唔上天堂咧，亦都唔係我可以決定嘅。多謝你嘅分享。喺罪嘅前提嗰部分咧，大家如果應該睇筆記見到我其實打咗個問號喺度嘅，即係喺側邊打咗個問號。係，其實就係回應緊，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嗰種罪嘅前提，其實都係以人作為一個標準去睇。係，所以動物係咪真係咁係一個問號嚟？係。如果我哋覺得動物有罪同冇罪，其實我哋都無法避免，就係我哋只能夠從自己嘅角度去睇嗰件事。有冇其他想分享或者想提問？好，可唔可以幫pass 支咪俾佢？係 ，thank you。唔係，我想其他人都聽到。喺網上嗰啲。唔係啊，因為我頭先問咧，即係如果你冇罪，你點解需要神嘅拯救啊？你話你會答啊嘛？呢個問題遲啲。即係如果人唔覺得佢有罪，我點解需要耶穌為我上十字架咧？嗱，呢個同今日呢個題目可能有少少離題啦。不過我覺得即係有樣嘢我哋要講清楚，就係耶穌嘅死係即係叫我哋同神嘅關係復和。咁我點解要復和咧？就係因為我唔聽神嘅話，我拒絕佢啊嘛，所以我先至會犯罪啊嘛。如果我哋一路都係好乖，即係一路如果冇亞當夏娃嘅反叛，我哋都唔會犯罪啦。咁我點解要耶穌為我上十字架啫？嗰個關係嘅復和唔係淨係耶穌帶嚟世界和平啊嘛。即係我覺得好危險喎。如果係咁，即係我傳福音嘅時候，我唔需要提人，即係我哋成日講我哋受難，我哋要即係特別要紀念耶穌嘅受難。對我哋嚟講，嗰意義點解咁重要咧？就係即係因為我哋係真係犯罪，咁我哋個關係復和就係因為耶穌為我哋付咗嗰個罪嘅贖價，以至到我同神嘅關係真係可以好翻嘅，即係好似佢最初創造之前。如果我只係提耶穌，即係耶穌嘅拯救，只不過係將我同神嘅關係即係復和嘅時候，咁我會問一個問題就係：我點解要同佢好翻啫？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有啲棘住啊，因為如果你話耶穌佢你頭先有張科喺度講到耶穌即係拯救係因為恢復同神嘅關係，神係即係將呢個世界恢復和平，呢個係將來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要有呢樣嘢啫？梗係你以前有啲嘢彎咗，你先至需要重新。即係今日好多人都因為譬如我唔知係咪扯遠咗少少。即係可能有好多人因為 Donald Trump 而唔再信主嘅，因為佢標榜佢係基督徒，但係佢嘅行事為人就唔係一個基督徒嘅，咁佢係一個絆腳石啊！咁但係如果我哋有同人講耶穌拯救你啊，你可以即係我諗我呢個重點係動物上唔上天堂，我覺得呢個唔係個重點啊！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會問啊，因為你中意你隻狗，你中意你隻貓，但係個問題就係當我哋講到耶穌佢係。即係耶穌嘅死，神係將人同埋神嘅關係復和嘅時候，咁嗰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我係未信嘅，我會問你就係點解我要同神好返啫？即係我問題喺呢度，即係我只係想提出一點。嘗試弄清楚個問題，睇下係咪咁樣啦。即係話咧，個擔心咧就係講到復和，好似唔需要講罪啊嘛。係咪咁啊？絕對唔係嘅，我相信你答到呢個問題先，得唔得？復和點解會復和？點解要復和？因為有破裂。點解會有破裂？因為有罪。罪帶嚟神人之間嘅破裂。罪係人首先我哋翻啱啱罪嘅嗰個理，即係啱啱我哋講罪係乜嘢？罪係人選擇叛離神，將自己擺喺神嘅位置，將神擺落嚟，所以罪係破壞咗。點解要復和？就係因為有關係破裂。點解會有關係破裂？就係因為人選擇叛離神嘅上帝。所以復和其實正正就係講緊我哋要悔改。我哋如果唔悔改，我哋唔願意打開自己俾神所更新嘅時候，我哋點樣同神去和好？我哋點樣可以藉住耶穌基督去服主？但係我唔願意悔改，我同神嘅關係都係未和好。
所以復和就係悔改。多謝你。人神之間嘅復和就係人要悔改。其實我都係因為大家係信咗先咁講。OK， 其實我係有一條問題咧，係想俾大家討論下嘅。你唔需要，因為時間關係啦，你大家唔會討論得晒。我想問嘅就係、例如啱啱你特別提到嗱，啱啱你話講出去，我哋一開始咧介紹咗5式嘅福音佈道法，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候會用嚟同人去講解福音嘅內容啦。咁我會好奇想問嘅時候，咁5式福音。括住先，因為冇呢個 term 其實，即係5式福音同埋啱啱講嘅嗰個整全嘅福音，其實有冇矛盾嘅？大家可以諗下，係即係都唔一定要回答，係啦。其實有冇矛盾嘅咧？係啦。咁另外第5條係啦，其實咧呢條問題咧係有下半條嘅，本身提問者有下半條，即係動物有冇得上天堂？佢下一條就係問咁昆蟲咧咁樣。咁我就會好奇就係今日聽完呢一堂嘅時候，假設你係嗰個提問者，你會點樣答翻自己呢條問題？昆蟲會唔會上天堂？小強會唔會上天堂？係我好驚蛇嘅，其實係啦。我之前甚至乎有次差啲因為蛇冇命嘅，係蛇會唔會上天堂？我可能會唔想佢上天堂。或者應該咁講，天堂係中間。我啱啱講啊，天堂只係暫時嘅狀況啊嘛，最終係新天新地啊嘛，係咪？我可能咧唔想蛇係入新天新地，但係我會今日嘅話，我會今日我自己去準備完我去反思嘅時候，當我覺得自己我唔想喺新天新地見到蛇嘅時候，究竟我睇蛇係從乜嘢角度去睇蛇？裡面我會擺啲乜嘢係中心度？係我自己？定係神？可能蛇會出現喺新天新地，但係好似經文講就係、小孩子都可以按蛇嘅洞穴嘅時候，可能我唔驚。係啊，佢唔再傷害我，蛇都唔會再傷害我嘅時候，我唔需要驚。即係嗰種關係嘅更新嘅好係無法想像。係啦，本身呢個係諗住俾大家討論下，係啦，咁就係筆記後面嗰3幅圖啦，就係人同萬物之間嘅關係，係啦，咁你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圖1就係一個圓圈啦，咁然後咧人同動物咧都係喺個圈裏面，差唔多大細 ，OK， 咁圖2咧就係人咧係喺動物嘅上面，係啦，咁男咧喺女嘅上面。咁圖3咧就係男同女咧喺下面，但係咧佢哋就去好似托住嗰個動物咁樣，有個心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呢個係都值得大家去翻去諗下。我點樣睇我同神創造嘅嗰個關係？以前我係點睇嘅？今日聽完之後會唔會有唔同？冇答案，但係我覺得可以大家去諗下就係我哋。係啦，同呢片天地嘅關係係點？最後一條問題，會唔會有人想問下，或者分享下都得嘅？係。有冇唔講唔舒服嘅？會囉囉攣瞓唔着嘅？咁我哋祈禱。天父，我哋打開自己嘅心去聆聽你嘅話語。你對你嘅意念高過我哋嘅意念，
所以我哋要去接受你嘅話語，我係需要喺你裏面俾你嘅靈更新悔改，我哋先至真正能夠讀懂你嘅話語。所以求你讓到我哋真係有呢顆謙卑嘅心，我哋真係知道自己其實係好需要喺你面前去回轉，我哋先至能夠領受你所俾我哋嘅啟示。求你啟示我哋，如果你希望拯救嘅係你所創造嘅呢片天地，你教導我哋去點樣去回應你呢份嘅救恩，點樣去回應你呢份嘅愛。你愛我哋，但係你亦都愛你所創造嘅呢片天地。求你繼續帶領祝福我哋。今日有崇拜嘅時候，今日係復活嘅第二主日。你嘅復活就係呢一片新天新地嘅開始，就係嗰種新到我哋無法想像嘅嗰個好。我哋嘅敗壞，呢片土地所經歷嘅傷害，都要喺你裏面經歷你嘅醫治。你要教萬有使你和好。我哋咁樣交上，求你係繼續帶領我哋今日與你相遇，繼續向我哋說話。我哋咁樣交上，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門。